人佢就呢個加住蘋果。有人有擔竹㗎。呢個。要媽都幾有識嘅真。大佬你真係。好過一行個好過睇電影。去打？好過睇電影。真係。睇呢啲冇。嗱，執嚟食啊！咁咪中招咯，係嘛？平嘅，買一萬都要㗎。好啦，冇人。依家食完佢就眼瞓㗎啦。食好多添喎仲。都係好單純嘅仲。我有嘢食啊，滿足㗎啦。人啊，你咪包住咁嚟。好肚餓啊！係咁驚啊！好味道啊！好睇嗰啲表演，真人表演，真秀表演。快啊！真係快。你睇時間。可能呢啲好好味啊！你都要吸收㗎。你中毒啊！你食唔係即刻攞低㗎，中毒最快啊！打支針要射埋㗎嘛，傷佢㗎嘛。打呢個出去支老虎啊，支老虎就可以。打你，好似啲羽毛嗰啲咪打得埋。好啦，要胃口啊！邊度邊啊？你開始唔對路喎！你勾住咗佢啊！勾住咗佢。佢咬啊！哎呀，發嬲啦，真係慘啊！勾住咗佢啊！係咪擠咗條嘢落去啊？係啊，佢擠咗條嘢，勾住咗佢啊！有咁嘅？佢唔使打埋啊！佢懟入狗落去啊！佢懟入狗落去啊！哦，有陷阱嚟嘅。咩喎？陷阱？第一次啱好發手。佢懟咗入狗，係啊，佢啲陷阱嚟嘅。馬騮精啊，馬騮仔啊！佢懟咗隻手入去啊！佢隻手有個索喺度咯。哦，原來咁嘅，即係好似老子龍咁嘅。一懟落去咪索喺住咯。哇！嗰個兜唔夠大嘅，冇諗住你。係啊，冇諗住你真係好誇張喎！真係。人為財死，鳥為食亡啊！呢條友係。用處係啊，咪唔驚白色嘅，嗱白得黑嘅，好多嘢喂，佢餵佢嘅。嗱遠啦，嗱佢遠啦，嗱冇力啦。啊，相同嘅。冇力係遠啦，唔係死啊，佢唔可以捉死佢㗎。
唔熟地嘅啦。片啊，冇你個份啦。知有冇訂噶嘛？啲肉定就嚟啦。有個份，張圖打先。打幾啦。